阿 Jo，係，你又畫緊新嘢啦？冇錯啊，畫 VTuber 嘅同人插畫。點解你做大學生咁忙，都仲有咁多產出嘅？你仲要教書喎？放假我有幾個身份嘅，咁首先我就係 freelance 嘅 illustrator 啦，其次就係畫室嘅一個導師啦，同時間咧我而家都係一個大學學生嚟嘅，即係 City Creative Media 嘅。推唔推介大學生有你咁嘅生活模式啊？我覺得係需要嘅，咁始終大學係絕對唔可以白費嘅件事，留低回憶係好緊要嘅，同朋友一齊相處嘅時光呢啲都係好值得去花費時間，同時間都需要為呢個未來作一個打算，就係究竟想要啲咩呢？咁我自己就會覺得我會想去發展插畫呢個行業。咁嘅話，我絕對唔可以白費啲，係一個好黃金嘅時期。我教畫嘅時候，我都會鼓勵大家去多做作品，即係練習固然之緊要嘅，但係產唔產出到作品先係最緊要，亦都係最幫助到自己嘅一樣嘢。大學呢段期間確實令我睇到好多唔同嘢，咁尤其是譬如話，我有幾個學生啦，佢哋都係高中準備去入大學啦。咁喺呢啲時候呢，咁我一個大學生嘅身份呢，其實都可以俾多啲資訊俾佢哋。香港已有嘅藝術類嘅一啲大學科係一個咩環境啊，我都可以提供到好多資訊嘅。喺我教嘅嘢入邊咧，我最擅長就係平塗嘅日式插畫啦。咁我會擅長喺一啲線條上嘅把控啦、畫面嘅構成啦。如果對呢啲有興趣咧，都係歡迎嚟揾我問下嘅。